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好耐咧就冇行東山呢邊啦。咁咧今日咧特登嚟到咩咧？嗱，東湖路啊，東湖路呢邊咁咧，我而家喺東湖地鐵站啊，6號線同10號線嘅交界。咁今日咧過嚟呢邊兜兜啊，睇下有咩睇。不過咧天氣唔係太好，所以咧可能都會有計劃嘅改變嘅可能性嘅。嗱。咁啊，先俾大家睇一睇呢邊嘅地圖先。而家咧，我哋所在位置係東湖站，然之後咧，我哋而家係喺 B 出口啊，咁啊有哆唻咪3個啊，咁啊呢邊咧有個 C 出口，咁啊大家睇到呢個咧就係東湖啦。咁啊東湖我哋之前都行過啦，咁今日咧就肯定唔會行東湖嘅。咁我有兩個打算。一個咧就係去新河浦嗰邊行一行睇一睇，咁另外一個咧可能我哋會行一行大沙頭啊，咁而家我仲未做最後決定嘅，咁啊出去睇下天氣嘅情況如何先啦。咁我哋見到呢邊咧其實會有比較多嘅一啲外國友人啦，咁啊點解咧？其實咧基本上都係喺呢一個大沙頭嗰邊過嚟嘅。咁啊，所以咧呢邊見到咧外國人嘅含量非常之高。咁啊，大家知道佢去做咩㗎啦？一般嚟講咧，去得大沙頭咧都係攞貨啦，去做生意嘅。咁啊，呢個地鐵站比較得意啊，佢嘅叫做安檢位咧，佢係比較遠嘅，就距離站內比較遠。就係呢一個出站之後咧，呢一條長長嘅走廊呢度。咁啊呢度B 出口啊，3個方向，哆唻咪3個方向啊。好，咁我哋 B2出去睇下先啦。B3咧，B3最近啊。先上嚟睇一睇天氣情況先啦，咩都假。落雨咧就撈教啦。好啦，嗱，行到出嚟咧，落小雨啊，落小雨咁嘅情況咧，可能咧，我感覺咧行呢個新河浦咧，可能冇咩睇啊。咁不如我哋行翻去對面啦，行一行呢一個大沙頭啊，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廣州咧，海印電器城呢邊咧而家情況啦。好啦，我哋先過去對面馬路啦。咁啊方便在咧，我唔使出馬路外邊嘅，我直接咧又入翻去站內，咁啊坐翻地鐵咧過去對面應該係 B2出口就 OK 㗎啦。好啦，咁啊我哋出到去外邊咧，再同大家展現啦。呢啲坐電梯就唔使俾大家睇啦。好啦，嗱一出嚟咧，嗱啱先我哋喺對面㗎，咁啊行翻過嚟呢邊。好，咁啊帶大家咧行一行啊，呢邊咧其實都幾精彩嘅。曾幾何時咧，我又要不厭其煩咁講啦，呢度咧算係廣州咧90年代到呢個叫做2000年期間咧算係發大達嘅一個地方啊。點解咧？以前啦，智能手機仲未普及嘅時候啊，即係講iPhone 仲未普及、仲未出嚟嘅時候咧，哇！呢度咧做呢一個水貨手機啊、水貨電器啊，特別係呢個海印電器總會啊，可謂係廣州市啊風頭無兩嘅地方。咁我以前咧，我極少去關注咧除咗電器城裏邊即係外邊呢啲地方係做乜㗎？而家睇咗下，我知啦原來咧全部都係賣嘢食嘅。咁而家咧其實都仲係好多成行成市賣電器嘅。咁三星咧點解要 highlight 佢出嚟咧？因為咧最近三星咧亦都公布咗將家電部門咧就撤出中國
即係意味住以後咧，我哋喺中國咧就買唔到三星電視、三星嘅一啲電器㗎啦，包括咩空調啊、洗衣機啊、冰箱啊以後都冇㗎啦。可能見到嘅咧，更多嘅全部都係攞嚟做乜嘅咧？都係進口㗎。咁我哋所以呢樣嘢咧係算係一個時代嘅符號啊。咁啊，緊保留咩咧？緊保留呢個手機嘅業務。呢個咧係有新聞㗎，可以查得到嘅。大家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去睇一睇啊。好啦，咁我哋行一行啊。不過咧，其實我係比較有興趣，想行下裏邊啊。外邊咧又要淋雨啊。今日咧行一行裏邊先。裏邊咧有冷氣，呢個叫而家改名叫公交海印。嗱，始終咧呢度都係賣電器啊、電子產品為主，不過咧基本上都係外國人啦。呢度全部都係印巴人士啦。好神奇啊！呢度本地人咧，而家已經好少過嚟呢度買電器㗎啦。我哋咧更加中意係咩咧？更加中意咧喺網上買啊！因為咧網上咧，而家我哋會有一啲補貼嘅啊，無論係手機啊、平板電腦啊，定係呢啲我哋叫白電啊、白色家電啊，基本上咧買乜都有國家補貼嘅，而且咧唔使自己搬翻屋企啊，價錢咧比較透明啲。比較神奇啊，都係啲小家電為主啦，基本上買嘅都係外國人。嗱，呢個牌子咧應該喺國外都好紅啦。咁佢賣嘅種類非常之多，路由器啊，到移動電源啊，到線啊，乜嘢都賣。係一個深圳嘅牌子，我自己個人都非常之中意。Hello， 你好。你都未話喎，都幾熱鬧㗎嚇。仲有啲咁樣大屏幕顯示嘅導航，幾神奇嘅。以前咧最中意海印咧，係因為咧好多遊戲機買啊。細個咧最中意喺度買遊戲機。我記得我嘅第一台PlayStation 第二代啊 ，PlayStation 2咧就喺度買㗎啦。嗰陣時咧仲好興玩咩咧？即係國內啊，因為咧買嗰啲叫做正版碟咧就好難嘅，所以咧老細咧提供埋呢一個破解服務啊，犀飛利。不過咧而家大個啦嚇，版權意識咧就已經好重啦，亦都買得起呢一個正版碟嘅時候咧，就唔會再玩呢個盜版碟㗎啦。再加上咧，而家啲機器咧，講話啲最新型號嘅，基本上咧防破解技術咧都好強㗎啦。所以咧就再買呢一個叫做盜版咧，其實已經冇意義啦，都冇得買盜版啊。以前咧印象好深刻係咩咧？就係哇嗰個老細咧，佢會
喺部機度拆開咗之後咧，會飛線㗎，唉，飛到好似八爪魚咁，好犀利。OK， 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呢度咧有間16中喎。呢條咧就係比較出名嘅叫做大沙頭三馬路啊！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呢度啊16中東湖校區，又係名校啊！打個上引號先，名校啊！嗱，呢條叫大沙頭三馬路咧，其實就非常之熱鬧㗎嚇。熱鬧到咩程度咧？可能大家咁樣睇啊，唔係好覺啦。嗱，我一轉身俾大家睇下，呢條路塞車塞到，哎呦，咁緊要咧！日日都係咁㗎，時時刻刻都係咁㗎。唔係響喇叭咧，就係叫交警㗎啦。嗱，依舊呢度咧，無論係幾時都好，都仲係咁精彩啊！嗱，行呢邊咧，因為咧呢邊咧我可能行得就唔算太多。呢邊咧其實都係賣啲音響設備為主㗎。咁佢哋賣啲叫做燈光設備啦、音響啦咁樣啊。呢度咧呢條叫大沙頭橫馬路。廣州咧講話賣音響啊，咁啊應該咧專門玩 Hi-Fi 嗰啲朋友咧都知㗎啦。我有個 friend 咧，佢係喺叫做澳洲嗰邊嘅，咁啊移咗民過去咧，咁佢係玩音響，專門咧就話有啲發燒友咧，佢會飛翻嚟廣州咧嚟呢度咧入貨㗎。咁其實我哋見到樓上咧，其實就係居民樓，樓下咧生意係做咗10幾20年㗎啦，都係做呢啲非常之我哋叫高價值嘅、高附加值嘅一啲譬如話音響啊、燈光啊、舞台啊呢啲設備。前面咧呢個就係廣州而家啲後生仔嘅縮影啦，就係咧老人家咧同小朋友咧講咩咧？講呢一個叫做廣州話啊，咁啲小朋友咧下意識咧其實覆咧都係講翻呢一個普通話覆佢嘅，而且我聽起身咧小朋友嘅廣州話都唔係好準啊，隔離咧有一個細個啲嘅咧，好似都唔識講添。淨係識講普通話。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有啲觀眾睇咗我拍豪賢路唔係拍嗰個叫做東濠涌嗰集啊，就話啲小朋友係咪都唔識講唔識講啲粵語係㗎？我嘅回覆係確實佢哋真係唔識講。應該講真係冇幾個識講啦。呢個係我哋嘅一個好令人可惜嘅一個現象啊！廣府文化最重要嘅組成部分啦，就係粵語。竟然啲廣州嗰啲僆仔唔識講，問你死未？行過嚟呢度咧，呢個叫金海印電器廣場啊，入去睇下先。
嗱，睇到啊，寫住啦，政府補貼20% 啦，確實係真係有喎。呢個位置確實都係賣音響啊、線材啊等等嘅啲嘢比較多喎。嗱，咁啊熱鬧情況咧，肯定係啱先我哋行嗰個位置會熱鬧啲啊。呢邊咧反而好似係冇咁熱鬧喎。可能呢邊咧佢用嘅即係賣嘅咧都係比較少係嗰啲個叫消費級啊。呢啲可能都係啲商用級別嘅多啲嚇，所以咧人會比較少啲喎。好嗱，又行翻出嚟呢邊咧，我哋往前行咧就係呢一個叫大沙頭馬路啊。可能真係要行快啲先得啦，因為咧感覺有啲情況不妙，開始落雨啦。係攞定把遮出嚟先。哇！喺度幾大間比亞迪，以及係海印電車總站啊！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到國內嘅一啲消息啊？最近呢，喺呢個中山4路呢，有個嗰啲大型運輸車呢，就將一條呢一個叫做無軌電車嗰條電纜啊，即係我哋啲電車上邊咧勾住嗰條電纜咧刮咗下，跟住咧就拖冧咗一個路燈啊！咁咧就其實咧我哋都引起咗一啲叫做關於呢一個電纜咧安全隱患方面嘅一啲討論。咁我之前都講過啦，可能呢一種無軌電車咧好快咧就會退出呢個歷史舞台啊！點解咧？因為而家嘅電池技術咧，其實已經足以去支撐我哋嘅一啲叫做電動汽車咧，去長時間續航噶啦。咁所以呢啲巴士咧，可能咧後續廣州嘅電車咧，有好長歷史嘅呢一種電車咧，好快就會退出呢個歷史舞台啊！佢哋而家就算唔掛住電邊咧，一樣可以行好遠嘅。即係所以咧，呢樣嘢佢嘅存在價值同意義咧，就變咗相對嚟講就細咗好多噶啦。所以我哋見到咧好多電車咧，其實佢都唔係掛住電邊走啊，而家佢哋冇邊嘅，特別係啲咩107路啊、109路啊咁呢啲啊。基本上見到咧，佢哋都唔會掛住條邊咁樣行噶咯。呢邊咧比較複合啲㗎，點解咧？行到嚟呢邊咧變咗海印布匹市場啊，呢個叫海印布料總會啊。以前咧就做嗰個叫做窗簾啊，一啲軟裝啊，咁可能咧就會跑過嚟呢邊啊。
又翻返嚟個大沙頭橫馬路啊！嗱，呢個叫盛賢布藝城喎。呢度咧就大沙頭路啦，對面咧全部都係賣布匹嘅。不過咧，其實都已經開始慢慢式微啦。因為呢邊咧，講句實話啊，要做布匹生意咧，基本上都要走晒中大啦。哇！好多小學生啊！呢邊真係應該都同一間學校噶啦。呢度咧就係廣州咧啱先所講啊最出名嘅海印廣場啊！我哋應該咧有觀眾咧對呢度啊應該係好熟悉嘅。成條街啊，賣嘅咧都係一啲電子設備啦，寫住係音響殿堂啊！哇 ，OK， 改下先。大疆，我都好耐冇入去睇過啦。不過咧，確實啊，生意咧就同佢全盛期相比咧，我覺得差咗好多啊。呢邊咧，如果要嚟咧，記得啊時間咧6點半就會收檔㗎啦，所以咧大家想過嚟行咧，記得咧早啲啦。嗱，一整個商場咧賣嘅全部都係一啲音響設備啊。英國猛牌、德國 Hi-Fi 音響、寶華偉健。寶華偉健就好出名啦，仲有柏林之星喎。哇！睇下個價錢，哇！呢度成20萬啊！嘿呦，好嘅。裏邊咧仲有啲好專業嘅放晒沙發喺度咧，俾你試聽嘅喎。試啱咧先至帶翻屋企啊！做到咧非常之靚，好專業嘅噃。呢度咧就係音響發燒友天堂啊！哇！呢個係咩嚟㗎？
電源嚟喎，可能係。係嘛？嗱，中意聽音樂嘅、玩 Hi-Fi 嘅咧，呢度啊簡直係天堂啊！啊，睇下啲膽機幾靚。嗱，仲有各種嘅呢啲線材啊、電源啊咁噶。啊，按照我朋友説話嚟講咧，就係話呢度咧買類似嘅東西咧，其實咧價錢咧會比國外咧平好多啊！樣板特價，哇！嗱呢啲咧就係佢口中嘅嗰啲電線材啊，哎呀幾多！咁啊，但係咧，其實我啊唔係好專業玩呢啲嘢嘅，咁啊，我比較中意聽以前啦，細個啊，講緊10年前啦，比較中意聽咧，比較玩耳機比較多嚇。咁啊，音響咧講真啦，哇，特別係呢啲咁嘅設計咧，動輒就幾十萬啊，真係玩唔起啦。啊，屋企咧又冇咁大地方俾我玩。好啦，嗱，行翻出嚟先。嗱，咁今期咧，其實啊，更多嘅目的咧就係帶大家咧嚟海印啊、大沙頭啊呢邊轉轉啊，睇下我哋曾幾何時廣州咧叱咤風雲紅極一時嘅呢一個海印電器城啦，以及係大沙頭嘅呢一個叫做音響殿堂啦。其實歸根到底都係海印呢邊啦。睇嘅兩個場都係海印嘅。而家咧一個變咗我個人買叫做買電器嘅地方啊，而家叫做公交海印啊，以前叫海印電器總會。一個咧叫海印廣場啊，專門買呢啲各種各樣嘅叫做發燒友嘅音響啊。嗱，呢度仲犀利，呢度咧叫做廣百展貿啊。呢個地方咧，又係賣啲音響噶噃。仲有一間咧係廣州出晒名噶啦，就係呢間叫雅典花園啊。雅典音響花園。喂，落地音響幾錢啊？52萬一對。哇，勁啊！呢對特價都要36萬，52萬一對已經賣咗啦，可能。哇！呢對勁啊嗱，79萬9啊，80萬呢對。就係呢兩對嘢。嗱，呢個套餐啊，144萬2400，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清楚？可能睇唔清啊，唔緊要啊。就係咩咧？包含呢度一紮嘢，同埋呢度一紮嘢，太勁啦！呢個叫星之光產業園啊。好啦。好啦，嗱，今日咧簡單帶大家兜兜啦。咁廣州咧呢個地方咧真係不可多得㗎，因為咧唯一一個地方可以講係有咁多呢一啲咁專業嘅設備又有一個咁集中嘅地方咧，專門去做一啲電器啊、電子產品啊、音響啊等等呢啲交易嘅地方咧，就係廣州海印啦。好啦，嗱，今日咧視頻拍到呢度先啦。
咁啊，帶大家咧先睇住咁多，點個關注啊！下期咧精彩嘅內容仲會繼續嚟啊！千祈唔好錯過啦，所以一定要點個關注。OK， 咁咧我哋咧下期視頻再見啦。今期咧先同大家講拜拜先。好，係咁啦，拜拜。